錯口岸，行到1個鐘冤枉路啊！大家好，我係中山房產娟姐。近期好多粉絲喺度問我，究竟我喺香港唔同嘅區域出發返中山嘅話呢，揀邊個口岸最方便，最唔需要兜多啲冤枉路呢？娟姐今日幫你一次性講晒清楚，將香港分成3個板塊，大家攞筆記低啊吓！第一個板塊，如果你係響港島東、九龍東或者係西貢呢邊嘅話呢，咁你就直接選擇福田口岸或者係蓮塘口岸，因為呢個港鐵出嚟嘅話，直接就可以過關，唔需要兜路啊吓，非常之方便。第二個板塊嘅話呢，就係如果你響港島西、九龍西或者係新界西嘅話呢，你就直接揀深圳灣口岸，因為有大巴直達到口岸，過完關翻嚟之後呢，轉車到中山就 OK 噶啦，可以慳成半個鐘啊。第3個板塊呢，就係如果你響香港機場直接落機，或者係你住喺南區嘅片區嘅話呢，咁我建議你係直接行我哋嘅一個港珠澳大橋，經珠海口岸過關，因為過完關之後就到咗我哋中山嘅南部片區啦。咁呢度呢，比你兜深圳呢係要快好多嘅。重點提醒啦，粉絲們攞筆記低啊吓！如果你係晚黑10點過後再過關嘅話呢，記得一定唔好去蓮塘啊，因為佢關門噶啦。你可以選擇羅湖或者係深圳灣，呢2個關口呢係到12點噶吓。如果你係凌晨之後再過關嘅話呢，仲可以有得選擇，就係皇崗口岸，佢係24小時都通關嘅，可以放心行啊吓。下一期娟姐更新，邊個時間點邊個關口最唔怕塞？點好關注，唔好走寶啊！記得關注再走哦。